除埋嗰啲雜草。哦，啲樹根。啊！哇，好多啊！嗱，呢度又有呢個細嘅呢啲。咩根嚟咁犀利嘅？哇！嗱，掹出嚟，哦！嗱，呢度又有。大樹嗰啲根嚟嘅。啊，呢個呢條，哇！呢條大啊，呢條。哇，四通八達咯。係咪啲根翹起晒佢啊？你就有就叫咯。佢啲點解呢度咁多根嘅？好多喎，一掘就係根，你睇下。哦，係咪全部都係啊？係啊係啊。啊！嗰時啲大樹啊。哇！由佢喺度漚，一係就。佢話清就幫佢清咯。哇！係咪呢條走出嚟嘅咧？係啊。哇！條大木頭嚟嘅喂。啱草啊，除根啊！而家我哋除根喺度。全部都係根。係啊！哇！四通八達啊，真係蜘蛛網啊嘛！嗰啲根，就係生咗喺棵樹度喎。鋸咗呢棵樹就啱。因為好在而家係落完雨係易掛，因為你起啲根真係辛苦咯。呢度呢棵幾大條，呢度食住咗入去。唉，坐下先。哇！呢條要剪啊！呢條，呢啲草都要除啊！呢啲踩到扁晒添。哇！又有。根又細，周圍都有，根本生滿晒個地下。啊！淨係除咗個面冇用啊！哦，又有。哇！哇！哇！喂！哎呀，斷咗添！哇，好長啊！啲大啲嗰啲樹枝又可以由佢擺埋一邊，封翻佢，由佢漚爛佢就。劈喺上邊咧。封住喺樹啲泥土下邊，由佢漚。呢度啦，劈喺度。呢度。哇！哇！咁鬼長。哦！原來呢條。哇！呢度有分叉。梗係啦。黐線㗎。樹根啊，真係左山右山嘅。點夠支撐嗰棵樹啊？我啲一撩就斷㗎咯喎。啊！嗰啲乾咗啦，可能。係咯。哇！呢條咁鬼大條，呢度都一嚿啊。呢度一棵樹嘅啫。係啊。
1蚊。哇，唔得，好實。佢下邊都仲有啊！慢慢掘咗啲泥，睇下佢藏咗喺邊度。我揾到個源頭啦！哇！哎呀！哎呀！個頭嗰邊仲有啊！哇，幾鬼長嘅真係！哇，成功啊！成棵樹啊，呢啲都係。揾到啦！哇！彈到啲泥落眼度啦！哇，小心啲啊！一叫起佢，哇，得啦！哇，斷咗咋？係啊！哇，大條啊！勁啊！又有揾到條啊！有發現新大陸，幾粗呢條？乾晒㗎啦，原來都。係啊，好多好脆啊！我覺得啲泥，你掘中側邊有啲泥咧，就好容易拉，一拉就斷。哇！真係喎，第一聲好似斷，啪咁就斷咗。呢度應該有嚿大嘢喺度。有排掘啊，嗰時。都唔係啊，係啦。誒，掘起咗啦你。喂，斷咗啦。呢度已經好多啊，應該。哇，咁鬼深嘅真係！哎呦，張凳都跌埋落去真係！哇，呢碌幾勁！一人掘一邊。我呢邊都係啊，你睇。我揾到個頭啦，斷咗喺度。係咩？斷咗啦。係。勁啊！哇，頭嗰位都好重啊！喂，起唔到身啊！先，咁鬼大頭掘埋呢啲先。應該起埋呢個樹頭啊！好，等我掘咗呢個頭出嚟先。估到。呢一棵啊難。哇！你睇住啊嚇，後邊山坡嚟㗎。哇！掂下呢嚿，掂啊！喺度先啦。哎呦！好深啊！喺呢度。呢度。我硬佢兩隻睇下點先。斷啦！哇！可以慢慢掘啦，係啊。哎呀！呢度又有條，呢條斷㗎，就呢條未斷，呢條揾翻佢，轉彎啊識，得，呢度應該斷咗㗎呢度。哇！脆到啊！卜卜脆啊真係。
條雞啊！你過嚟影啊！哎呀，哇肥嘟嘟啊！真係冇作瓜佢啫，我軟腍腍嘅。哎呀，誒仲喐嘅，我見佢隻口喐下喐下嘅。爭啲挫死佢啊！攞開佢先。哎呀跳啊！哎呀，哎呀，你冇跳咗落去裏邊啦！哎呀哎呀！走咗。有佢啦，佢自己走咗咋。深唔深？好可愛。深啊！幾粗啊！哇！我呢度老樹盤根啊喂！哦，啊一齊啊！咦嚟到呢邊，哇！呢度有一條啊！我掹斷佢啦！哇！仲有喎，仲有養分㗎喎。係咯，所以佢側邊生咗啲根出嚟咯。呢條又係可能要鋤斷佢。去咗邊度？係喺度揾下。啲斷啊，聽到聲。你嗰邊斷？呢邊得，哎，呢邊未斷啊。呢邊慢慢掘咯。哦，得啦，我呢度斷咗。哎，哇！唔係一條樹幹喎，搞唔掂啊！呢個。啊！哇！咁樣延伸出嚟，唔係一條。哇！都唔知伸咗去邊。即係8足咁多爪啊！係啊。用大髀力掹佢啊！唔好用腰啊！哎呦！我就係咁啊，成日彈到啊！就會㗎啦。哇！呢度有樹頭，我搞掂。即係戴眼鏡好啲。仲未揾到個頭啊！哇！都唔知去咗邊咯呢度。啊！唔通生咗入去？你呢度又有分支嘅呢度。仲有啊！啊！哇！我呢條幼啲，整斷呢條先。又有條粗仲粗嘅青環交錯啊！荷蘭哇！呢條好長啊！有嚟。哇！佢搭住一條啊，下邊。係咯，紮住咗添，都唔知去咗邊啊！咬斷佢啦！哦，佢仲濕㗎喎，好似仲有營養咁喎。係啊，如果枯手呢只我啲係啊，一鋤就爛㗎啦。呢隻未死得晒，呢條可能黐住呢度出㗎。係啦，黐住呢度出。慢慢鋤斷佢咧。呢度鋤斷佢。哇！呢條仲粗喎。啊！呢度有一條。喂！喂！就咁整斷佢㗎咯喎。係啊，整斷佢先啦，到時先再慢慢掘咯，都掘唔到去嗰度。係咯，嗰邊有佢㗎啦，唔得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冇啲啊！跟住呢條啊，呢條啊。哇！仲未掘到出嚟。嗱，都未斷，斷咗咯喎。佢斷咗㗎啦，不過呢度有一嚿頂住。又生咗底啊！又一條。哇！條唔係好漢。哇！轉彎喎。係啊。哎呦！呢個脆喎，呢條係啊。卜卜脆喎呢條。你想起咗呢條根啊？係啊。哇！係啊，呢把嘢勁。點解唔使坐得咁辛苦？嚇？哦，都要見到佢啫。哇！呢度哇！喂，掹啊掹啊！睇住彈到啊！係啊，前面又有分叉啦。睇住彈到。喂，犀利啊！越嚟越有經驗。
等佢擋埋啲。都唔知黐邊度啊，黐住嗰度，唔知入邊啲嘢。呢啲根咪啲營養，啲營養喺啲鬚根度嘅。呢個幾大堆，一大堆樹根啊，喺地下掘下掘下掘晒出嚟，清晒個地下啲根啊，所以唔係好覺啊。